OK，今日我哋繼續嚟講紫微斗數。咁之前我哋講過咧，喺命盤入邊點樣睇到同自己另一半認識嘅方式咧？有朋友仔就問到咧，咁如果夫妻宮係主星係七殺，就冇任何一個宮係化祿化權入夫妻，咁點辦咧？咁其實咧係可以睇翻邊個宮位同佢交祿或者係交祿權嘅。咁唔代表係冇好姻緣嘅喎。首先咧，交祿係咩嚟咧？交祿咧其實係一種咧匯集機緣嘅關鍵手法。咁當 A 宮化祿轉忌之後咧，如果一個落點宮可以追到一個同星曜嘅祿，記住係同星曜，咁就可以叫交祿啦。咁如果夫妻宮主星係七殺，冇任何一個宮可以化祿化權咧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參考嘅。即係譬如好似 A 係夫妻宮啦，化祿入一個 B 宮，跟住轉忌入去 C 宮喎。咁喺呢個 C 宮入邊咧，有一個 D 宮化一個同一個咁嘅 X 嘅星曜祿入去呢個 C 宮咧，咁 AD 就交祿於 C 宮啦。咁可能咁樣講仲係有啲抽象，再俾少少一個例子。都係用翻我哋嘅之前講嘅 app 啦。假設就係呢一個盤，佢嘅夫妻宮係七殺，佢就化祿再轉忌入去遷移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咁啱係有一個命宮係化祿嘅，即係命祿啦，喺呢度。咁呢個時候命宮咧同呢個夫妻宮咧就會交祿喺呢個遷移宮嗰度啦。咁呢一個搞咗入去之後，我哋可以點樣去解釋呢個盤咧？咁首先係命宮佢化祿，尤其係貪狼祿入遷移咧，咁我哋結合埋呢個星曜嘅特性咧，其實就可以睇得出呢個命主佢本身喺社交入邊咧係主動表現啦，積極展現自己啦。呢個時候咧係好 charming 啦，係嘛？俾大家睇到啦。咁至於對方咧，咁佢係夫妻宮化嘅一個天同祿先入咗去嗰個疾厄，跟住再轉貪狼忌入去遷移嘅。咁呢個天同祿係一個心動啦，係嘛？咁跟住貪狼忌就係佢嘅行動啦，就俾你嘅才華吸引啦，俾命主嘅才華吸引而靠近。咁對方就係欣賞命主嘅一個才華啦、交際能力啦，甚至可能係外貌方面嘅長處啦，可能你係呢啲 gathering 嘅紅人啦，咁佢就係嗰個默默欣賞你嘅嗰個人。咁呢個格局咧就係好直接嘅交流啦，呢個能量係好強大而且直接嘅，所以咧可能呢段緣分咧有可能係一見鍾情啦，一眼萬年嗰種啦，喺公開嘅場合咧可能係迅速確立關係嘅類型。咁呢一個認識嘅方式咧，就唔係嗰啲咩等相睇嗰啲嘛，核心咧係就係因為你嘅表現而結緣嘅。咁個場景咧，有可能係一啲 social media 啊，係嘛 gathering 啦、酒吧、KTV 啊、旅遊啦、工作應酬甚至可能參加啲興趣社團，一切你能夠 show off 嘅場合啦。咁喺呢個場合入邊咧，你係非常之活躍、開心、好 charming、引人注目嘅。咁對方見到你喺度發光啦，俾你吸引，咁所以就主動去靠近你嘅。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嘅。OK，咁當然啦，仲有其他嘅，譬如好似遷移同夫妻交祿啦，同埋福德同夫妻交祿、田宅同夫妻交祿呢啲等等都可能係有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嘅。上一次有人講話冇字幕可能聽得唔係好明今次我就加多啲文字。OK，需要個可以截圖。而家我哋再睇睇如果冇交祿咧，就睇交祿權。咁交祿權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咁上下啦。不過佢咧，只不過就係話係佢嘅祿俾權去咁樣拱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亦都係要同星曜嘅，必須係要同星曜。咁交祿權嘅能量咧，係僅次於交祿嘅啫。咁假設夫妻宮化權入咗某一個宮，咁呢個時候我哋睇下有冇另外一個宮咧，就可以譬如好似福德遷移化同星曜嘅祿去入呢個宮，就係咁樣嘅。OK，咁呢個代表係咩咧？就係好似個有力嘅推動啦，同埋貴人嘅相助，可以令到呢個姻緣嘅發生咧，就更加積極同埋肯定嘅。OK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。